Health Reset 嗱，其實大家都即係你見到佢個 logo， 如果買咗翻屋企咧，你會發現咧，佢嗰個 logo 下低咧會有一個 number 咧寫住先1904年喎。咁咧1904年咧，即係其實咧，哇，有120幾年嘅歷史買呢個健康保健品牌啊！咁佢哋嚟自新西蘭啦。可以用新西蘭嘅即係本地嘅原材料咧，佢哋都用翻新西蘭嘅本地嘅原材料啦。咁加埋咧，其實頭先講佢新西蘭生產咧，所以其實佢符合咗好多當地咧，或者喺對於我哋香港人嚟講咧，一啲好嚴謹嘅一啲規限嘅。其實咧，我哋公司咧賣益生菌咧係真係賣得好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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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咧賣得最多嘅咧就係呢支呢個500億嘅益生菌咧，佢本身自己咧有5種唔同嘅菌株啦，咁呢5種唔同嘅菌株咧，其實佢除咗對於我哋嗰個腸道嗰個健康有所幫助之外咧，佢個益生菌咧其實係可以幫助我哋控制到我哋嗰個濕敏嘅狀況嘅。咁同埋咧普遍咧所有益生菌都係㗎啦。如果你食緊呢個抗生素嘅時候，佢都會對你嗰個菌群平衡咧會有一個即係加強翻嗰個作用。咁咧呢一個益生菌咧，我自己點解咁私心介紹俾大家？其實我懷孕嘅時候咧，係食咗佢好耐。我一直我個女而家3歲啦，即係其實我而家連續食佢咧，已經講緊食咗差唔多4年幾、5年咁樣嘅，差唔多咁嘅年數啦。咁點解我會 keep 住食咧？而係因為佢其實我 keep 住食都係有感。咁咧，第一次即係我而家就介紹親俾人食咧，人哋都同我講，係真係有感受到嗰個分別。首先咧，你會發現食咗佢第一日，即係你今日食啦，你聽日你就會發現咧，你去洗手間嘅時候咧，嗰個排便量咧係好增加得好犀利。佢會令到你咧嗰個去洗手間咧係覺得舒適啦，然之後嗰個亦都會 feel 到咧係嗰個即係嗰啲宿便咧係排得走啊。咁會令到自己摸住個肚腩仔咧都覺得好似平咗少少咁樣嗰啲效果出到嚟。一啲濕敏嘅情況下可以食，懷孕你又可以食。原來懷孕期間我食咗佢，我阿 B 嘅已經係記住感染嘅濕敏嘅，或者一啲出世後嘅一啲叫做抵抗力啊，都會好嘅。跟住就護肝啊嚇。護肝咧，其實最主要嗰個護肝嗰個成分咧係奶芥草啦。咁我哋喺奶芥草呢度咧，其實佢基本上咧係稱為一個護肝界嘅聖物嚟嘅。佢個作用咧係幫助我哋咧去製造佢嗰個肝酵素啦，令到我哋嗰個排走咗啲肝毒啦。咁佢會令我哋嗰個成個健康狀態咧，你都會 feel 到有一個好大嘅改變嘅。因為咧佢會處理晒你身體嗰啲垃圾啊，基本上。咁好似好多人咧即係因為要食護肝嘅產品嘅人咧，其實你會好發現到，通常都會有針對性有幾個問題嘅。煙酒啦，成日中意飲咖啡啦，夜瞓啦，跟住咧工作壓力大啦，呢一啲類型嘅人士咧，好多時候你都會發現佢個肝臟咧係好明顯，嗰個負荷係好大嘅。咁如果你話你普通狀況，只不過係想維護下嘅，你覺得你自己唔算嚴重嘅，頭先嗰幾個 category 可能剔中咗一個嘅啫。咁你個狀況可能個肝咧，因為自己都會修復噶嘛。咁只不過你想吞下佢，令到改善下嗰種狀況嘅，咁你咪一日食一粒咯。咁通常食護肝產品咧，都會介紹大家食療程先嘅。你冇食開，一定係建議你連續食3個月食一個療程嘅。咁如果你話喂我嚴重啲喎，咁我好差喎，咁咧你咪一日食2粒咯，咁又連續食3個月咯。咁之後咧，其實你可以間唔中食下啦，同埋咧仲有一種狀況咧係可以你想食又得，唔想食又得嘅，就係如果你係嗰種即係其他狀況都好健康，但係間唔時咧要應酬下嗰種狀況咧，咁飲酒啊嗰啲，咁你咧就可以咧喺去應酬之前拍定佢2粒，然之後連續食幾粒，再幫助排走多啲、清啲多啲，咁你會發現咧，其實個狀態都會好啲嘅。